阿仔，我不如幫你報多個補習班啦。但係我時間已經 full 晒嘞喎。唔係，禮拜日夜晚咪有咯。仔，你係我哋屋企嘅希望啊！莊子玲又俾我捉到好啦，啦！我要做嘢啦，辦公時間拜拜。先生，你剛才俾雷劈死咗啦。我真係死咗。係啊，死咗。係啦，介紹翻，我係天地銀行客戶服務部經理17爺，係今世服務你嘅鬼差。請問先生你叫咩名？我叫李志圖。唔好意思，我要聽個電話先。喂，雷公，你劈孝子啊？劈錯孝子啫，咁小事你解決喂，啦。大佬啊17爺，你都唔想星神仙出現啲咩差池㗎？總之你同我搞掂好呢個犯人，係咁。靈魂你知道，你陽壽未盡，所以而家你要翻去你嘅肉身。地府會賠償你一家人一筆還財，冇問題嘅話，就要簽個名。簽咗就會翻生，係，簽咗你就會翻生。可唔可以簽完之後賠償翻俾我嘅屋企人？但係你照帶我走。唔得啊！唔係咧，17爺，通融下。通融咩啫？地府風光啊，唔得。 17爺，我俾你睇完嘢你就明㗎啦。兄台，人家唔好咩？點解要跟我走啊？因為，你睇到我份筆記就明㗎啦。17爺，你等我陣。有啦，呢本啊。兄台，你孝子嚟㗎嘛？就算你唔為你自己，你為咗你屋企人啦，你得返你一粒仔咋？你係我哋嘅希望啊！喂，呢度係欣禮商場天台啊！啱啱有個人俾雷劈咗啊！你哋快啲揾人嚟啊！每次自問都好努力溫書，但係每次都係爭第一少少。但係我又可以點啊？我嘅上限只不過係人哋嘅下限。佢哋好想我考第一，亦都好想我成功。我係佢哋嘅希望，但係我真係好想意外咁樣消失喺呢個世界上。你聽唔聽到17爺？多謝你帶埋我走啦，17爺。你聽唔聽到啊？17爺，求你帶埋我走啦。兄台，我睇咗你本日記。咁你可唔可以帶我走啊？唔可以，是非得失轉頭空。我喺明朝出世，25歲嘅時候就中狀元，嗰陣時我滿風光。但喺25歲嘅時候就遭到俾小人毒死，死咗之後先發現生前好似冇點事。你睇下，生而為人，死而為鬼，莊子玲，有邊個嘅生活係拜唔係苦嘅？所以笑下啦，咁先至冇咁辛苦。17爺，我哋會唔會再見㗎？鬼知啊，再見啦。